而家我哋睇下銀嘅市場啊，而家開咗市㗎啦，開咗市1個鐘頭零10分鐘，多倫多6點鐘咧佢就開市㗎啦。咁咧銀咧就升咗8蚊，升咗1成1。睇睇金先，金咧升咗72蚊，就1.5%。咁冇睇呢個圖咁樣着聲咁樣上啊！呢個係2021年去到而家，咁我梗係火箭咁上啦。但你單獨去睇一日咧，就好驚險嘅。嗱，你睇好似個 W 咁樣，做咗個雙底㗎啦喎，已經上翻去，有個雙底補一補，即係好穩陣㗎你個底。睇下銀嗰度先。嗱，又有個雙底，啊唔係喎，銀先，咦，出翻個銀啦，衰人。點解出個咁嘅圖嘅？3日圖啊，出個1日圖啦。唔聽話嘅。冇理佢，冇法子啊！咁而家咧係開咗1個鐘頭開市，其實多倫多呢個未開嘅喎。我哋多倫多呢邊咧係報住呢個係喺網上面睇咧，而家呢個數字咧係英國嗰邊喎，英國倫敦嘅金銀市場嚟嘅喎。咁我哋咧到8、9點鐘咧先至開市嘅。咁即係我哋多倫多人咧要買賣黃金啦，仲有成個幾2個鐘頭之後先買賣到。除非點咧？搭人喺倫敦嗰邊買咯，嗰啲就玩得好大㗎啦，嗰啲。咁其實又唔係話好大嘅喎，因為我上網睇過咧，有好多金嘅金商啦，你整張 credit card 就可以幫你辦到㗎咯喎。但係嗰啲規模係點樣，我真係唔知啊。贏咗有冇錢收咧？輸咗梗係會揾你啦，係咪？喺你張卡度過數啊！好，再翻轉頭睇睇，跟住先至刪個機。睇下啦，銀升咗1成2，1成1。金咧升咗唔係1.5喎，1.59喎。咁希望啲人冇咁傷啦。好，係咁先。